咁咧就講到呢個咧 noun 前面咧要加 determiner 啦，係咪？咁咧就咧香港人咧最常錯嘅咧就係咧係一個countable noun， 係一個數到嘅 noun， 咁咧又唔加 s， 又唔加 determiner， 咁呢個咧就好大嘅問題啦。咁由於香港人咧係冇 article 嘅，咁所以變咗咧係好常犯呢個錯嘅。咁好似個例子 ，I sell car， 我賣車。咁啲同學會諗，咁咪啱咯？譯嘅時候我賣車啊嘛，係咪？咁但係不過喺英文係唔可以咁樣嘅。嗱，點解咧？我哋不如睇睇呢個表。嗱，首先我哋睇睇，嗱，如果大家都知道 car 唔加 s 嘅話，即係表示一。嗱，如果係表示一嘅話咧，嗱，左手邊係表示一啦。咁你一嘅時候一定要加 one 或者 a。好啦，另一個角度睇就話，如果咧你話佢多過一嘅，咁當然啦，我哋用2、3、4啦。當你2、3、4嘅時候，一定要加 s。好啦，咁你睇翻呢一個，呢個就不倫不類嘅。佢又唔係講眾數喎，佢又唔係講超過一喎，因為如果超過一要加 s 噶嘛。但係亦都唔係講一，因為一嘅時候有 one 同埋 a 噶嘛，佢乜都冇，所以呢個就係喺英文嘅 grammar 上咧就係錯嘅。咁所以因此咧，好多人都會忽視咗呢個。真正咧應該就話 I sell cars， 咁咧應該係眾數。嗱，講到呢個即係一個 countable noun 又唔加 determiner 又唔加 s 嗰啲咧，即係呢啲咁嘅錯咧，唔單止係學生錯，連考試都會錯嘅。你睇下呢個咧就係2009年嘅中學會考，咁呢個咧就係英文嘅卷。嗱，佢下邊寫住嘅，佢下邊寫住就話呢個括弧嗰度，佢話有 marking schemes。咁當然呢個 schemes 咧，佢加咗 s 啊 ，and listening test CD。嗱，問題就喺呢一度啦。問題就係話呢個 CD 究竟你係講幾多隻先？嗱，如果你講兩隻咧，一定有 s 㗎。咁而家冇 s 就一隻啦。但係一隻嘅話咧，一定有 a 或者係 one 嘅，但佢又冇喎，所以呢個咧就一定錯嘅。況且，你睇下，況且你睇下，嗱。你係咪見到我揭開嘅時候，真係得一隻 CD 啊嘛？好啦，如果真係一隻 CD 嘅話，嗱，呢個就大錯特錯啦。所以你應該就話 with marking schemes and a listening test CD 或者係 one。嗱，咁呢啲嘅錯咧，唔單止係 third level 嘅錯。嗱，同樣咧，2009年 A level 嘅高級程度會考一樣係咁樣錯。我再讀一次。With marking schemes and listening test CD， 亦都係應該加個 a 喺度或者係 one 喺度。點解？因為都係得一隻，嗱，都係得一隻。同埋仲有頭先我哋講09年啦，年年都錯嘅。我哋再俾多本你。嗱，2006年香港高級程度會考，睇下後邊，嗱，一樣嘅 and listening test CD。亦都係咁錯。我哋講過就話，我哋會有 non-adjective determiner。我哋試下，如果我哋唔加 determiner，又會點咧？嗱，你睇下呢個 boys 啊、dogs 啊、oxygen 同埋 money 啦，唔加 determiner 啦。咁記住喎，唔加 determiner 嗰啲咧，唔係個個都得嘅喎，一定係眾數可以唔加 determiner，或者數唔到。嗰啲只可以唔加 determiner， 但係喺上面咧，你睇下頭先呢個嗱 ，I sell car 呢個咧，你唔可以唔加 determiner 嘅喎，好似 car 咁樣，你一定要加 the 啊、a 啊、this 啊，你就咁樣係錯嘅。好啦，我哋睇翻頭先嗰啲唔加 determiners 係表示咩咧？嗱，咁原來咧唔加 determiners 嘅意思咧，即係表示咧係所有嘅意思，即係泛指。總言之，你記住一樣嘢，我所講全部嘅、任何嘅、一般嘅，咁你就唔需要加 the 啦。嗱，其實好容易解釋嘅。嗱，我哋話 determiners 咧有兩種啊嘛，一種係指明啊嘛 ，this 啊、that 啊，另一種咧就係數量啊嘛。咁如果你唔加 determiners， 即係好似嗰個例子呢一度 ，boys are naughty， 男孩子係曳嘅。嗱，如果你唔加 determiners 咧，咁即係表示咩咧？首先第一，我哋唔加 general determiners， 即係話我哋唔需要講數字。點解唔需要講數字啊？因為全部啊嘛。唔需要指明。如果我哋唔加，又唔需要加 specific determiners， 即係唔需要指明。意思即係話你唔加 determiners， 即係話又唔需要指明，又唔需要講數字，咁即係表示咩？咁即係表示全部咯。嗱，所以呢個解釋就係話咧喺
grammar 上嘅解釋就係話咧，呢個句子嘅字面解釋就係話咧，所有嘅男孩子逢親男孩子都係曳嘅，但不過喺邏輯上呢個係錯㗎。記住，因為點解？因為總有一啲男孩子咧係乖嘅。Dogs are loyal， 亦都係咁嘅意思啦，即係所有嘅狗都係忠心啦。你右手邊咧 ，oxygen 氧氣係好重要。任何氧氣啦 ，money is the root of all evil， 錢係罪惡嘅根源。好，我哋再俾多啲例子關於呢方面嘅嘢。嗱，我哋再睇睇。嗱，我哋發覺到咧，第一個咧就係冇 determiner。如果冇 determiner 嘅意思，即係表示咩咧？係表示咧泛指女性咧係好肥嘅，女性係好肥，總之係女性就肥嘅。嗱，又係啦。如果喺邏輯嚟講咧，呢個係錯嘅喎，因為點解咧？係因為咧唔係所有女性都肥㗎嘛，係咪？咁所以呢個咧有啲問題啦。但係呢個就唔同啦。These women， 佢話呢啲嘅女士咧係肥，咁就冇問題啦，係指明咗呢一紮係肥，但係其他嗰啲冇講。My mother is a fat woman， 嗱呢個咧就係數字嘅，呢個就係數字嘅嚇，意思即係呢個叫 general determiner， 而呢個咧就係 specific determiner。好，繼續下邊嘅嗱，water is indispensable， 即係話水係不可缺少嘅。嗱，呢個泛指，總之係水啦嚇。OK，this water is dirty， 意思即係咧，呢啲水好污糟。但係記住喎，我淨係話呢啲水好污糟。嗱，冇講其他水污糟喎。但係如果咧你查咗個 this 咧，咁就麻煩啦。Water is dirty， 即係話咧所有嘅水都污糟咧，咁就慘啦。繼續 ，I need some water。嗱，呢度嚟講咧就係呢個叫數量嘅 determiner， 我哋叫 general determiner， 即係話我需要呢一啲份量嘅或者數量份量啦，咁我需要一些嘅水。好啦，嗱，我哋講到呢個名詞眾數名詞唔用 determiners 呢一個嘅範疇，咁其實呢個範疇咧真係都唔容易嘅。好似舉個例子，連一啲名師都會錯嘅，尤其是以下呢個結構。嗱，呢個句子咧，我就喺網上咧見到個名師教英文嘅時候咧，就抄低嘅。嗱，咁呢條 link 就喺度嚇。好，咁佢係想講啲咩咧？佢話再者，二手煙係傷害嗰啲唔吸煙嘅人。嗱，問題就係呢個嗰啲啊。嗱，我哋咧，如果想了解佢點樣錯咧，首先我哋再溫習一下呢一度。嗱，首先我哋就話 horses run faster than pigs。嗱，首先我哋發覺到呢度前面咧，佢係冇 determiner。嗱，冇 determiner 即係表示咩咧？我哋講過 determiners 有兩種，一種係數字。如果你話冇數字，係咪即係換句話講，唔需要講數量？唔需要講數量嘅意思就話唔係100隻，唔係1000隻，而係所有啊，而是所有㗎嘛。咁另外仲有，我哋有另一種叫 specific determiners， 即係指明啦。意思即係話，我哋冇需要指明喺邊種情況底下冇需要指明啊，因為隻馬都係，所以意思即係話所有嘅馬都跑得快過所有嘅豬。好，咁下邊咯喎，呢度解釋就係話，亦都係 smokers、non-smokers 係冇 the 嘅喎，亦都冇 a 啊，冇 determiner， 任何 determiners 都冇嘅，即係表示所有嘅吸煙嘅人都係容易受到肺癌嘅攻擊多過唔吸煙嘅人。好啦，睇翻上面嘅解釋就係話，根據依個補習嘅名師講就話，再者二手煙咧係會傷害到咧嗰啲唔食煙嘅人。嗱，好啦，其實真正嚟講咧，呢個係錯嘅，原因就係正如我哋頭先下邊嗰度都有講嘅，如果你要講所有食煙嘅同埋所有唔食煙嘅，你一定係唔用 determiner。咁呢度嚟講，你諗都諗到啦，二手煙係任何一個嘅唔食煙嘅人都會受影響，所以我哋係唔應該加對，我哋就係 harms non-smokers。嗱，如果你加咗個對咧，就麻煩啦。咁即係話咧係部分對係指明啊嘛，指明即係部分，唔係所有。即係好似個例子，假設我上堂嘅時候，我見到啲同學好嬲嘅，你哋個個同我留堂，但係如果咧呢個咧就個個啦，係咪？但係如果我話咧嗱嗰啲同學留堂，如果我話嗰啲同學留堂，即係部分啦，咁所以呢個咧就只表示部分啦。咁因此咧呢個唔合邏輯，意思即係話你將唔食煙嘅人分為一啲受影響，一啲唔受影響，咁啊唔合邏輯啊，因為二手煙係總言之係唔吸煙嘅個個都受影響嘅。嗱，呢個咧就好嚴重啦，所以點解咧係 A level 咧經常咧考呢一啲嘅錯嘅。好嗱，見到有一年咧歐洲咧上空咧有好多嘅火山灰啦，咁咧就咧形成啲雲層啦，咁啊籠罩咗呢個歐洲啦。咁咧佢咧喺某個高度嗰度，嗱喺天空嚟講咧，咁
咁咧喺民航處嚟講咧，佢哋咧將佢劃分咗咧唔同嘅高度咧，俾唔同嘅飛機啦飛啦。咁有啲係戰機啊，有啲係客機啊，或者我哋叫民航機啦。咩叫民航機啦？民航機咧即係等於呢個叫passenger aeroplanes。passenger aeroplanes 嗱，咁好啦，咁呢啲高度咧係劃分俾民航機啊嘛。咁意思即係話，任何一隻民航機都可以，無論你係幾多隻，又或者係邊個國家嘅民航機。咁所以既然係呢個高度係俾所有嘅民航機，咁點解要有個隊喺度咧？嗱，所以呢個隊咧亦都係多餘嘅。咁記住，佢話俾民航機。嗱，你睇中文譯都知啦，係俾民航機用嘅。咁但係如果你用呢個隊嘅話，係咪即係話俾嗰啲民航機？咁即係話嗰啲民航機得嘅，呢啲民航機唔得嘅，咁好怪。所以記住，呢個係所指嘅係所有民航機，所以係唔需要加 determiner。